買咗俾自己個仔，所以我哋係保證你個仔或者你個女見到佢哋仔會爭啊啫。佢哋真係可能會同你講，喂，我又要啊，點解阿家姐有或者阿妹有我冇啊？呢個只係會爭啊啫，你唔怕佢哋唔接手啊，淨係怕唔夠分咋而家。好抵到爛啊！呢個200幾蚊冇可能啊！阿媽田哥邊有咁平啫？好，嚟下一個款啦，細包不如買個嗱，獎勵下小朋友先嗱，呢一個好得意㗎，呢個細包 exactly 咧就係如果你有睇佢最 hit 嗰個款，佢而家最 hit 嗰個款。佢嘅迷你版，我呢度都有個，佢嘅迷你版啊，即係佢啲迷你包啊，咁你孭上身咧，愛嚟擺你個耳機嘅，呢一款就係愛嚟扣翻你個耳機嘅。咦，佢冇個關鍵字擺咗喺度，但係迷你包係啊，邊個？呢一個，我見你哋啱啱擺低，我仲以為會有關鍵字添。個關鍵字喺嗰個牆度啊。哦，哇，好有才華噃，你咁得唔得㗎？好難做得到㗎喎。哦，但係其他包你攞晒俾我，我一次過講咗啲包，唔係啊，card holder， 我意思係係啊。嗱嚟啦，呢個迷你包關鍵就係 D 啊，關鍵就係 D 啊，分別有白色、跟住之後黑色，我扣晒俾你睇下，靚噶啦，又係我句啦，好得意嘅，考完試啦，係咪先？輕鬆下啦，啲小朋友買啲小禮物啦，我自己都係嘅。啱好開，我哋美國就早過你哋考完啦。啱啱阿仔阿女 send 咗成績單俾我啦，可以啦 ，OK 啦，係咪先？好即係佢哋都算乖噶啦。我3條友都算係咁噶啦，除咗阿細佬都有進步咗，都係好似之前講嗰個啦。老師話唔可以咁 push 嘅。咁阿女同阿大仔都好 OK 嘅，咁但係我覺得細佬身體健康就得噶啦，冇噶。其實我對你哋諗下，原本我哋生小朋友，我唔知你哋係咪啦。我開頭BB 一出世嘅時候，我就係得一個願望嘅啫，身體健康。唔知點解後來咧嘅環境啦，其實唔關啲父母事嘅，個環境啦，令到我哋開始咧好焦慮小朋友啊，即係好想佢哋好。但係又好驚佢哋讀書唔好啊，奇怪啦！但係我哋最初心係想佢哋身體健康嘅啫，我哋初心想佢身體健康，所以只要身體健康，一切都唔係困難。OK， 係啦，嚟啦！如果中意黑色，關鍵就係 D1啊，黑色關鍵就係 D1啊，象牙白色關鍵字如果你係後生女㗎，一定係象牙白㗎啦。呢一個系列係獎勵阿女系列嚟㗎啦，細個勁得意，放去個 AirPod 扣喺個袋度。型個藍布布，實用個藍布布，因為擺到耳機。嗱，如果白色嘅話，關鍵就係 D2啊，關鍵就係 D2啊。純黑色關鍵就係 D1，純黑色關鍵就係 D1。粉紅色嘅關鍵就係 D3，粉紅色關鍵就係 D3啊。咁自己買啦。咁陣間我哋就會有仔仔系列啦。我買咗俾我仔嘅，靚女老細同我個仔同款噶啦，勁靚。我俾你睇下前鏡先。我想同你講佢啲點解佢啲嘢咁貴咧？就係因為真係有質素，睇唔睇到？見面啊？見到啦，真係有質素嘅，好輕，超輕，超型格，超輕，超型格。嗱，呢個係棗紅色啊，關鍵就係 AY 啊，100幾蚊啫。但係呢個係得少量啫，得20幾個咋，每一個識得廿幾個咋。我哋如果要再加，我哋要另外再揾分店啊！嗱，呢個係黑色，呢個唔係喎，呢個藍色，唔好意思，藍色，呢一個係黑色。嗱，如果中意黑色，100幾蚊咋，買俾小朋友都抵啊！所以我哋今場你估到我哋有幾癲噶啦？其實你估到我哋個價錢根本就，你睇我抹一抹前鏡先，因為啱啱跑得勁，個前鏡好似有啲毛。藍色、黑色同埋酒紅色。係啊，啱啊，冇問題。嗱，嚟啦，自己夾打啦，呢個係黑色啊，俾你睇下個藍色同個黑色嘅分別。藍色同黑色嘅分別好似嘅，因為佢係深藍嚟嘅，所以好似嘅，係啦。咁嗱，自己打啦，因為呢個好少咋，呢個係啱啱先補到貨，所以好少啊。我哋100幾蚊咋，大佬係咪買俾阿仔唔失禮先？都話嗰句啦，只會爭啊！你買到翻去啲小朋友咧。淨係佢哋會爭啊，即係話喂阿媽搞錯啊，買俾阿家姐唔買俾細佬，或者搞錯啊，買俾阿哥唔買俾我，只會爭。
係啦，呢、個就係真係而家班僆仔咧，或者阿老公勁中意噶啦，你買一個俾佢勁靚噶啦，又有話題係啦，夠300人分享嗱，BB姐真係夠300人分享喎，幫我睇下係咪夠300人分享？哇，其實喂佢哋真係自帶流量喎，靚女老細。我想嚟講，而家已經賣咗，你自己望下購物車，今日自帶流量嘅喎，唔使點做，唔使。喂，我想同你講，而家過千咯喎，賣咗，佢自帶流量嘅喎，都唔使點過第3標啫喎，真係黐線嘅。呢個嗱，自己即刻打啦，自己即刻打啦。嗱，如果中意黑色嘅，衝啦 AY1，關鍵就係 AY1 鬥快俾錢，鬥快俾錢。黑色我哋自己同靚女老細阿仔阿女都買咗，跟住之後如果中意藍色，關鍵就係 AY2，數量極之有限，數量係極之有限。跟住如果中意酒紅色，關鍵就係 AY3 鬥快俾錢，買俾老公，唔好話俾佢聽幾錢，佢收到一定開心，收到一定開心。跟住下一個啦，係啦，呢個最識力場啊！最識力場，我有短片。